我哋嚟比較一下溫莎牛頓兩個系列嘅顏色啊，分別就係 Professional 呢一個系列，同埋 Codeman 呢一個系列。Professional 佢係支裝嘅，有6隻顏色。另外一隻 Codeman 咧就有12隻色嘅盒裝。然後用嚟試色嘅就係 Aldi 買嘅顏色簿。咁我會用2張一模一樣嘅顏色紙啦，都係用嚟畫水彩嘅，所以佢係比較厚身嗰啲顏色紙嚟嘅。咁個圖案就會係一樣嘅。然後我會用差唔多嘅顏色去到油翻2幅畫，咁可以等大家去比較下嘅。咁當然一定係會有啲分別啦，因為一隻係支裝，一隻咧就係一盒一塊塊嘅色塊嚟嘅。支裝嗰一個仲要得6支啦，咁得6隻顏色，要自己調隻顏色出嚟，咁可能點樣都會有啲分別嘅。但係我就會盡量用差唔多嘅手法去畫佢啦，同埋個次序應該都會盡量都差唔多咁樣咯。咁另外我都拍低咗個上色過程，俾大家睇下參考下啦。咁我都唔想大家估啦，呢一幅呢其實係用緊Professional 嘅顏色去畫嘅，只係得6支裝嗰一個。咁因為得6隻顏色啦，咁所以佢調色嗰度都係要多少少時間。但係呢，佢因為佢係支裝啊，支出嚟呢比較結身，有啲水分咁樣。咁其實佢個色係好容易上嘅。而且我因為唔使用好多水去開稀佢，咁佢個顏色係好實，同埋你覺得佢係比較密咁樣嘅。啲深色呢就唔會話係好散，所以我覺得佢幾好睇。然後顏色嘅混合都係好容易啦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真係幾靚嘅，幾唔同嘅，同我平時用開嘅顏色。咁我平時一路都係用開顏色磚嘅。咁因為事後先至執翻呢條片啦。咁其實呢一個擠出嚟嘅顏色咧，乾咗之後，佢變咗一個色磚。我再用佢加啲水上色咧，其實佢個效果都係一樣咁好噶。即係佢個顏色都係比較實啲嘅，唔會話係好散或者好稀咁樣咯。當你想要一啲比較實啲嘅顏色嘅時候咧，呢一個真係好好嘅選擇。咁用多咗之後咧，我係會喺個顏色盒嗰度咧擠定一啲喺度，咁可以去加深我想要做嘅陰影位咯。而且佢個顏色咧都係幾靚嘅，幾特別嘅，即係佢個深色係唔係黑色嚟嘅。當幾隻深色撈埋嘅時候咧，個效果都好特別啦。當你推開佢嘅時候，就會見到有唔同嘅顏色走咗出嚟，令到個陰影都變得好豐富。咁嚟緊睇到呢一幅畫都應該差唔多啦，我都係整翻少少陰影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另外咧，呢2幅畫咧，我主要都係有計時嘅，咁希望喺相同時間做出嚟，睇下個效果會唔會唔同咯。即係冇話邊一幅會係用多啲時間畫，邊一幅用少啲嘅。咁呢2幅畫都分別畫咗25分鐘左右啦。就其實只係填色嘅啫，即係冇話參考咗啲乜嘢圖片啊之類嗰啲。不過我相信佢應該係一個英國嘅白崖風景嚟嘅，但係呢，我唔知白崖係點樣畫，我又冇乜印象，所以我就畫咗一個一般嘅山崖先。
反而喺最後修飾呢啲時間呢，係用得最多嘅。希望有多啲 detail，所以睇下啦，幅畫就會襟睇啲。咁而家呢幅畫大致都完成啦，加翻少少顏色喺個天空度，其實都七七八八九九啦。然後呢一幅呢，就會係用水彩餅嘅 Coachman 嚟畫嘅，咁佢嘅顏色就明顯係稀好多啦。一嚟我去攞顏色嘅時候，支筆已經係比較濕，我先至可以將佢啲顏色化開。二嚟講真，佢啲顏色本身就真係冇咁結身嘅。你見到佢個密度其實都冇咁高咯。另外，雖然佢係有12隻色嘅色塊啦，但係用起上嚟嘅時候，我會覺得佢顏色嘅變化竟然係冇 professional 嗰啲咁多嘅喎。可能因為 professional 嘅顏色係我要用幾隻色去調啦，當你推開佢嘅時候就會睇到個變化。而呢一個用色塊嘅時候，你要調嘅顏色可能冇咁多。有時候直接點咗嗰隻顏色就會一直用落去，咁就會幅畫好似比較平淡咗咁樣啦。另外，我有覺得用色塊嘅時候呢，我控制水嘅份量係比較冇咁容易掌握到嘅。咁其實可能因為我本身畫咗水彩都唔係太耐，咁我對水彩嘅控制其實都未係掌握得好好。變咗有時都真係用得好多咗水啊！咁亦都要用翻啲時間去執翻同埋修飾翻佢啦。同時咧都要用多啲時間去等佢乾啊，因為你見上面而家咧都係好濕噶，我唔可以再加顏色上去住。如果唔係啦，佢就會化到一劈咁樣咯。咁唔知係唔係我用水控制得唔好嘅關係，定係本身顏色都係有影響啦。我覺得professional 嘅顏色咧，用起上嚟佢好似比較快乾嘅。而我畫 Coleman 呢一幅咧，其實我係覺得佢可能成日都係處於好濕嘅狀態咯。可能我要練習翻多啲控制水嘅份量。其實水彩畫真係好好玩嘅。買一本頭先嗰啲顏色冊翻嚟，真係可以游好耐，亦都可以做好多唔同嘅練習啦，或者係咁樣比較下啲顏色。如果大家仲見到有得買，我都建議大家買翻啲嚟練習下㗎。咁講翻幅畫啦，你見到其實當我加陰影嘅時候咧，個背景其實都仲係幾濕噶，咁所以咧一加上去咧，佢就化開得幾多咯，做唔到一個好 sharp 嘅陰影，咁可能要等佢再乾啲咧，先至可以加上去。而家嘅陰影都仲係比較淡色嘅。咁我相信都之後要再加多層啦。雖然12色啦，好似慳咗好多調色嘅時間，但係同樣如果我想啲顏色睇落去豐富啲啦，想推開啲嘅時候，我都係用多啲時間咧去將啲顏色化翻開啲。咁整體嚟講，我都仍然覺得呢一幅畫個輪廓唔係好深咯，都仲有好多陰影嘅地方要強調翻嘅。而家睇落去都仲係好平面啊，咁就再努力一下啦。咁兩盒顏色咧都係喺 Hobbycraft 特價嘅時候買嘅。講真 Coachman 14磅幾有12色，真係幾抵啊！Amazon 都冇咁平啊！咁最尾都係執下呢啲天空同埋海嘅顏色，咁都差唔多完成啦。
咁嚟睇下兩幅畫嘅分別啊！上面嗰幅同下面嗰幅認唔認得出佢哋呢？邊一幅係用公文畫呢？咁呢個就係答案啦。拍咗片出嚟睇起上嚟好似好一樣咁，但係其實我覺得 professional 真係有分別㗎。雖然佢22磅都係得6支，但係我覺得幾值得喎。咁另外 Coachman 呢一個啦，就係攞出去寫生嘅。我決定擠啲 professional 嘅顏色落去個寫生盒度，咁出街都用到。喺屋企就會用另一個牌子，下次再介紹俾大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Iris，希望下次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